今日喺租巴買咗啲嘢，好早就送過嚟啦，好準時啊！同我一齊睇下買咗啲乜嘢啊！買咗一包牛柏葉，呢個係爸爸鍾意食嘅。跟住買咗包牛肉，好細包啊，入邊好少飯。買咗一包韓國雞塊，呢個雞塊好好食嘅，我哋回購咗好多次。同埋買咗包蔥花魚蛋，呢隻第一次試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仲有買咗包蝦滑，有時愛嚟滾下湯好方便，佢做特價買咗2包。仲有買咗包去骨嘅鴨肉，唔使食骨好方便啊！除咗濕貨之外，仲買咗啲乾貨嘅，一齊睇下買咗啲乜嘢。買咗2包韓國嘅紫菜，可以包飯食，又可以當零食，好方便。仲有買咗呢條北海道麵包，睇相時以為好大條，原來好細條嘅。跟住買咗呢隻港式混醬腸粉，第一次試，都係做緊特價，所以買咗2包。最後仲有2支粟米，我小紅書聽到話呢隻好好食嘅，所以想買嚟試下，做早餐都唔錯。全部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